歡迎收睇競馬之社節目，我係 Kongman。咁就今次呢，就講關於呢，就係一個好近期嘅新聞啦，亦都係星期四發生嘅新聞啦。咁但係其實就如果你話計翻之前嘅時序呢，其實都經歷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亦都有好多朋友仔亦都留意緊呢單新聞啦。咁我見其實唔少報道啊，甚至呢我哋起初嘅報道呢，都係留意住佢近呢一兩年發生嘅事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睇翻之前發生嘅事，已經係經歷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而佢只不過係近日呢先係再次呢就係進入大眾嘅視野，或者被點名或者係被知道佢嘅名字。講緊呢就係傳奇騎師大圖理。咁又大圖理近排我諗大家都唔陌生啦，或者一啲老一輩嘅馬迷甚至非常熟悉佢啦，因為大圖理喺好早期，甚至係去到1980幾年就已經開始出嚟策騎，曾經嚟過香港啦。咁所以佢嘅消息一出啦，基本上好多成個馬壇講緊世界馬壇都係震驚點解一位呢贏咗咁多獎金、咁多賽事嘅一位騎師呢，係去到破產呢一個局面？咁究竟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呢？我哋一齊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好，咁又如果你未知道邊一個係大圖理嘅話呢，咁可以睇一睇佢啲簡歷啦。咁我純粹用啲 bullet point 同大家去睇。不過你見到右手邊嘅圖片應該唔陌生啦。基本上佢每次贏一啲一級賽或者大賽嘅時候呢，都會喺隻馬上面跳落嚟去慶祝嘅。咁所以基本上呢，呢一個跳馬嘅標誌呢，亦都係成為咗佢成個競賽生涯或者騎師生涯嘅一個大家會記憶到嘅畫面咁樣啦。咁1970年出生嘅一個傳奇意大利騎師啦，現年呢大概係54歲啦。咁又曾經出任過高多芬嘅主帥啦，咁所以你見到着住藍色衫即係都唔陌生㗎啦。咁當然啦，贏呢隻應該唔係主帥時候嚟嘅。咁曾經早年嘅時候做過。咁又3屆嘅英國冠軍騎師啦，佢啦同埋嗰陣時期就應該有范爾龍呢一啲係頂級騎師啦。咁然之後喺英國呢，就贏過超過3300場頭馬，亦都贏過呢270場嘅一級賽冠軍，唔係只限英國嘅，呢個就世界各地都有㗎啦。咁所以佢客串嘅足跡遍佈全地球嘅。歐洲唔好講啦，即係意大利佢自己本身嘅地方啦。咁雖然喺英國出道啦，英國一定係啦，法國啦，有上陣過嘅德國啦。咁當然啦，即係去亞洲亦都有啦，香港一定係啦，日本啦呢一啲嘅亞洲叫做頂級啲嘅賽馬地區啦，甚至澳門佢都有去騎過啦，贏過澳門打比啦。咁另外一樣嘢就去過美國啦，咁去客串啦。當然而家就長住喺美國啦。咁憑住佢喺英國嘅一啲叫做賽事上邊或者係騎師生涯相當好嘅賽績呢，佢曾經試過亞士谷1天7節係贏晒嗰日所有嘅賽事，同時亦都係因為呢種種嘅一啲叫做豐功偉績啦，咁亦都呢係入選咗英國冠軍嘅名人堂。咁即係呢個就係更加近期去設立嘅一個呢叫做表揚一啲過去嘅賽馬英國賽馬史上嘅一啲名駒練馬師騎師，而大圖理就係其中一位啦。好，咁故事繼續講翻去上個禮拜四啦。咁大圖理呢，就喺3月13號呢，就宣布佢同英國皇家稅務及海關總署，我哋叫 HMRC 啦，咁就未能夠達成協議，咁所以呢，就宣布破產。咁我諗大家睇完呢單新聞就第一樣嘢好震驚啦。究竟發生咗咩事呢？因為之前好似都聽講過即係如果你有跟開，你係聽講過佢因為一啲稅務問題未搞掂而就係上咗庭然後就被公開佢個名字啦，喺嗰個即係叫做法律上邊法庭上邊嘅案件上係啦。咁陣間會仲同大家睇下究竟發生過咩事，佢做過啲乜嘢，所以係導致到今日呢一個局面。咁但係可以都睇下佢究竟嗰個 quote 係啲乜嘢。佢就話我對結果咧感到好難過同埋尷尬 embarrassing 呼籲大家咧要好好管理自己嘅財務同埋稅務啦。咁申請破產之後呢一個咧係一個重大嘅決定，佢亦都相信咧後果咧會影響佢好多年。咁而家54歲嘅大圖理亦都相信佢今次嘅破產決定啦對於佢之後嘅發展甚至佢晚年可能都會有一啲嘅影響。咁有啲朋友仔就都有提過話叫做英國騎師傳奇騎師柏葛都曾經因為逃稅而坐過1年監咁樣。咁所以對於佢即係都作為一個傳奇騎師揾好多錢
去做一啲逃稅嘅東西可能都未必係即係都已經有一個先例喺入邊。咁我諗佢自己就盡個力去令到自己個稅務去減少啦。咁但係聽落就似佢覺得自己咧就信錯咗人而有呢一個情況，因為佢話要自己好好管理啊嘛。咁即係話其實喺佢心目中就係佢因為所託非人啦，咁所以就得出呢一個結果。好，咁又同大家睇下究竟即係再深入去睇下究竟當中嘅故事脈絡之前，我諗有樣嘢大家要知道嘅，就係英國個入息課稅個百分比啦。咁分咗4個階級嘅，咁同香港又唔可以話100% 似，咁但係佢係有少少似，都係一個累進嘅稅制啦。咁你會見到就係如果佢個年收入係課稅收入咧係少過12,570磅，即係大概如果你計翻港紙大概10零萬、12萬度啦，咁就唔需要交稅嘅。咁但係如果你嗰個課稅收入係12,571去到50,270，咁啊自己去睇啦。咁我而家想特別去睇呢，就係 additional rate 呢個，因為呢個應該就係大逃離嗰個 rate 啊。係 sorry 啊，咁又大逃離個 rate 就係12,5,140嚇，過咗12,5,140磅嚇，咁即係大概年收入就係課稅收入就係超過120磅啦。咁佢嗰個 tax rate 就係收45%，咁基本上就係我諗，如果你係揾得多少少嘅騎師或者足球員，甚至做 finance 嗰啲喺英國生活嘅人呢，都係收緊都係俾緊呢個稅㗎啦。咁我用大逃離最後一年喺英國上陣，呢一年就應該係佢揾得比較多嘅一年啦，喺即係叫做近呢幾年。咁但係佢雖然只係攞咗30場頭馬啫，但係攞到580萬英鎊嘅獎金嘅。咁所以其實你都會見到，就算我計翻佢應該可能係10% 都好啦。咁其實佢都係過咗嗰個 taxable income 嘅 additional rate。咁所以其實佢係要交45% 嘅課稅。咁即係基本上佢就冇咗一半嘅收入啦。咁樣。好，咁又當然啦，即係咁高嘅課稅45% 嘅課稅，咁當然都有一啲人去諗一啲方法去避稅啦。咁我諗最出名，甚至其實大逃離就係都係用緊呢一位律師研究出嚟嘅一啲叫做稅務漏洞去叫做 tax avoidance scheme， 就係喺呢個時間就產生，即係因為個稅太高啦。有啲人就去嘗試去轉一啲漏洞啦。去揾一啲嘅灰色地帶係去避稅。咁呢一位律師 Paul Pesendo Walker 就研究出呢一個 tax avoidance scheme 啦。咁其實佢係相當之出名，因為出名到呢就係後尾HMRC 呢就係識破到，甚至係因為佢去推廣呢啲避稅方法，就去俾當局呢去罰錢。後嚟呢位律師就冇再做類似嘅嘢啦，就轉咗做呢個色情影片大亨，打錯字係啦，色情影片大亨係啦。咁又Paul Pesendo Walker 就當然佢冇繼續去推廣啦，咁但係佢遺留落嚟嘅一啲避稅方法呢，就唔少當地嘅有錢人呢都係用呢一個方式呢係去避稅嘅。咁當然啦，成唔成功係未必嘅。咁因為呢有一啲稅務顧問啦就謊稱啦，或者係叫做訛稱啦，就話我呢個方法呢係 work 㗎。阿 Paul 呢嗰陣時教嘅，咁呢有好多有錢人呢都已經成功避到稅㗎啦咁樣。咁有啲咩例子呢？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借錢咯，係啦，就係話稅務顧問咧會建議咧就嗰個有錢人咧就開一間公司，咁咧然後用借貸嘅方式咧就俾翻自己作為收入。咁因為借錢嚟㗎嘛，唔計 income 嘅，咁個借錢嘅期限咧就不斷延長啦。咁咧令到咧嗰個課稅收入就減低，咁所以咧從而咧令到稅收就減少啦咁樣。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避稅方法啦。咁聽落都好似好 make sense 咁樣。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投資啦，就建議按住咧就去即係辦投資電影啦，咁又叫做減低咗個課稅收入咁樣。咁佢哋都訛稱話呢啲咧都係被稅局認可咁樣嘅。咁但係咧有好多之後有啲 case 啦，甚至 HMRC 咧去 review 呢啲 case 嘅時候咧就發覺有啲唔妥啦。咁大逃離咧相信係其中一個啦。咁就咁大逃離嗰陣時咧，就決定利用呢啲嘅避稅計劃，就揾咗一個財務嘅顧問，揾咗一個稅務嘅顧問，去幫佢處理佢屋企嘅家庭財務同埋呢一啲嘅稅務嘅東西。咁佢亦都嗰陣時就被告知啦，就係話呢個操作咧係得到 HMRC 嘅批准，係啦 approved 嘅。咁所以咧佢就好安心去用呢個方式咧係
用呢個稅務顧問呢係去幫佢處理一啲稅務嘅東西。好，咁就頭先都講到啦，就係有好多人就被追翻錢啦，咁所以其實大圖理都係嘅。咁但係呢，大圖理就唔係真係俾人追翻錢就先去到破產呢個地步，或者去上法庭嘅。開初嘅時候呢，係好有趣嘅，就係2019年，我揾唔翻，即係我睇翻佢嗰個法庭個文件啦，咁係都列得幾清楚嘅時序，唯獨有一個呢就冇寫到明係邊年邊月邊日去發生嘅，就係大圖理係向呢個叫做初級審裁處啦，就 First Tier Tribunal 去入稟就上訴呢一個 HMRC 拒絕佢減少入息課稅嘅稅收嘅一個事宜啊，即係基本上係佢做主動嘅，佢就話：喂，我啲稅太高啦，可唔可以減啲啊？咁樣，但係HMRC 拒絕，然後佢上訴就去咗呢一個初級審裁處去做嘅。咁即係話其實呢件事源於呢，就係開頭唔係HMRC 突然間review 到個 case 話你要俾翻錢我哋啊，唔係。係佢覺得個入息課稅太高啦，喂，可唔可以去 appeal 啊？可唔可以上訴一下咁樣？咁點知呢，就拒絕咗之後，佢再去 appeal，咁然後去到2019年嘅12月，咁就法庭開審啦，咁就呢單 case，咁然後呢，佢就當時就要求呢單 case 去停1年，同時亦都要求呢，就唔好公開佢啲審訴嘅即係審訴嘅資料啦。咁但係嗰個 appeal 嗰個即係case 咧，就 HMRC 就拒絕，因為嗰陣時佢就開始 review 到個 case 有啲奇怪啦。會唔會其實就係之前避稅計劃嘅其中一堆人士呢？即係嗰堆有錢人嘅其中一個嚇。咁所以其實個 case 就繼續審啦。咁但係同時亦都關於嗰個匿名嗰樣嘢呢，亦都係去處理緊咁樣。咁去到2021年啦，咁初級審裁處就同意唔應該將審訊資料公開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刻大家都未知道，而嗰陣時佢仍然喺英國拆騎嘅，咁就保障翻申請人機密資料啦。咁另外一樣嘢呢，就係22年上級審裁處即係Upper Tribunal 咧，就話佢就覺得呢單 case 如果未去到佢嗰個 level 呢，就應該都需要匿名審訊進行嘅。咁但係呢，去到今年嘅1月2025年嘅1月啦，就 HMRC 就挑戰匿名審訊裁決嘅呢一個方法係啦。咁結果呢，上級裁判處呢，就因為講前嗰批即係2021、2022，就算係去到上級審裁處嘅法官啊，佢哋都覺得即係呢個上級審裁處經過幾個 senior 嘅 judge 一啲高級嘅法官去審核咗之後呢，就發覺當中有一啲嘅法律上面嘅東西係未釐清啦。咁最後呢，就判咗上級審裁處呢係勝訴，即係話大圖理呢係需要係去公開，即係呢單 case 係要公開俾大眾知道，因為係涉及一啲稅務嘅糾紛咁樣。咁大圖理嗰一刻亦都決定放棄佢最初入息課稅嘅上訴啦。咁即係話本身2019年或以前做嘅上訴呢，去到6年之後呢，佢先係去撤回呢一個，咁但係亦都係太遲啦，因為 HMRC 呢已經係去到叫做知道佢嗰個避稅計劃，亦都係嘗試係去做一個叫做法律程序，或者係用一啲嘅方式啦，係去歸還翻佢啲以前嘅稅項咁樣嘅。咁去到最後，佢嚟到今年嘅3月啦，即係啱啱過去嘅禮拜4啦，佢就宣布破產。咁當然經喺呢段時間啦，就大圖理經歷咗喺英國嘅叫做退休啦，咁然後再去轉到去美國拆騎。咁有好多人就疑問啦，喂，咁啲錢可能都轉走晒啦，或者佢啲財產其實都未必可以充公到啦咁。咁我睇翻英國破產令呢個呢就係喺一個律師行嘅網站度揾到嘅。咁亦都有一啲即係喺政府網站亦都揾到啦。呢個一定係嘅。英國破產令係為期12個月，只係1年嘅啫。咁但係嗰1年入邊呢，佢哋就會去充公晒佢所有嘅資產啦、所有嘅地產啦、所有嘅房地產啦。咁然後就去做拍賣，然後抵債嘅。咁無論係英國或者英國境外以否啦，其實佢都有機會係被接管，然後呢就去拍賣作為抵債嘅。咁所以如果大圖理其實佢嗰啲資產仍然都係佢名下嘅話呢，仍然都有機會被即係被即係叫做接管啦。咁然後呢就拍賣，然後去抵債。
咁我諗大家如果有啲印象嘅時候呢，其實佢喺離開英國嘅時候呢，曾經係將一啲獎杯啊，一啲叫做有紀念價值嘅一啲東西呢係拍賣，包括就係澳門打比嗰個獎杯啦。咁其實係拍賣到去到世界各地咁樣。咁會唔會其實佢嗰陣時已經知道有機會被追翻啲稅務稅項，然後去不如變賣晒啲資產，喳臨攞住啲錢走啦？嗱，係有呢個可能嘅。咁但係又要留意翻就係呢啲錢究竟而家係去咗邊度？係啦。咁究竟仍然係咪喺佢名下，定係其實已經轉到喺佢另外一個，即係轉去其他人嘅名下啦？咁呢個我哋就不得而知，因為而家呢一刻我哋只能夠知道就係佢破咗產。咁但係佢仲有幾多錢嚇？英國政府收得翻幾多錢？暫時未知道。咁但係喺呢6年入邊啦，即係由或者應該講喺呢近呢3年入邊啦，由22年。佢話會退休，跟住23年可能真係就再叫做離開英國咁樣。咁其實喺呢段時間入邊，可能佢已經知道3年前已經知道其實有呢個可能性。咁所以喳臨不如轉賣晒所有嘢啦。咁然後將啲錢擺喺其他地方，揾其他人幫手管住，係有呢個可能性嘅。咁但係我哋只能夠估啦。咁但係如果你話齋去破產嘅話，對於佢個影響，首先即時影響就一定係佢啲房地產，或者佢返到英國可能就真係有咩錢佢都會俾人攞晒出嚟做還債，去支付返佢應該要支付嘅稅項咁樣。咁所以你問我佢會唔會再返英國？我諗都好微啦。咁但係即係我諗佢用呢個方式去話俾大家知道，就係話佢開頭其實佢作為一個騎師咁，應該係專心去騎馬啦。對於稅嘅東西，佢其實未必真係好花時間去研究點樣去交啊。或者其實應唔應該直接去即係交嗰個 additional rate， 就唔去隱瞞任何嘢係啦。因為有陣時佢自己都專注咗去策騎，佢揾個人幫手，咁嗰個人同佢講：喂，有機會交少啲喎。咁佢就話 OK 嘅，咁咪俾錢嗰個稅務顧問，然後用嗰嚿錢可能計翻佢交完稅俾埋稅務顧問嘅錢，其實可能仲少過佢直接交個 additional tax rate 45%。咁梗係覺得有數啦。咁但係即係佢唔會去諗呢啲嘢咯。咁我諗係咪可以理解到？可以理解，但係係咪應該要走呢啲遮面？我覺得就未必需要咯。咁但係佢曾經不下一次佢都有講過嘅，離開英國嘅時候或者離開咗英國，佢就話喺英國騎馬呢揾錢真係揾好少嘅。咁寧願即係離開咗英國之後，咁不如就去其他地方揾錢。所以佢揀美國係呢個原因係啦。咁又大抵上個脈絡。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就係源於佢想申請交少啲稅，結果個結論就去到破產，即係好似結美股咁樣啦。即係我話俾你聽，呢個人今日破產，究竟係咩原因引起？你點估唔到？你話可能佢買投資失敗咯，可能就係交稅嘅即係稅務漏洞俾人捉到嚇。原來唔係啊，係因為佢話我想交少啲稅，結果變咗破產啊！即係其實睇翻呢個故事係相當之有趣，亦都諗唔到原來個起因係咁樣。咁當然啦，即係呢一啲嘅避稅計劃呢，近年應該都執得幾勁㗎啦。尤其是呢，點解會執得咁勁啊？就係當一個政府少少莫財嘅時候呢，就應該係都會揾啲窿窿罅罅執翻啲稅出嚟㗎啦。因為冇錢啊，冇錢就要揾錢啦。除咗即係開源節流，亦都係好重要㗎嘛。咁呢一個即係捉翻啲灰色地帶避稅嘅計劃咁亦都係我諗相信呢係唔同地方嘅政府方向。記得唔好亂咁報啲稅好危險㗎。咁小則就係補交翻啦，但係大則咧可能要坐監㗎。咁就純粹提大家，無論英國香港都好其實係都有呢啲機會嘅。咁究竟大圖里之後嗰個情況係點我哋會繼續跟進。咁但係我見呢一個呢，即係大圖里嘅破產事件簿呢，比較少啲人去談及即係大家都係談及咗近呢2年佢發生緊嘅事，或者用翻上一年12月嘅新聞去做一啲嘅比對啦。咁又希望呢一個叫做節目啦，或者呢個短片啦，係令到大家咧對大圖里嗰個破產嘅起因會有更深入嘅了解。咁中意呢條片或者想我哋講下其他唔同類型嘅東西呢，歡迎留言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係咁先，拜拜。